Hello. Hi everyone, we're back with another video to practice Cantonese for me. We're here in Yoyogi Park in Tokyo. Just relaxing day. We thought we would take a chance to just record another video quickly. So Emily's prepared a few more questions. You want to go ahead and ask them? Yes. Are you ready? I think so, yeah. Okay, the beginner level question is, do you exercise? You can answer yes or no and what exercise. Or sometimes, okay? And the second intermediate level is, what exercise do you do? And why do you choose that type of exercise? Okay. And how often? Okay. And the advanced is, how do you stay motivated to exercise regularly? And what is your fitness goal? And how do you measure progress? Have you ever been injured or burned out? How did you recover? Okay. Which one? You pick? 我諗我可以試下最難嗰個，但係可能要你幫我就係有5個 part 㗎嘛，問咗幾個嘢嘅。我會提你嘅。咁你提下咁樣啦。咁第一個 part 係要提下。How do you stay motivated to exercise regularly? 係。咁motivated 係咩咧？完全唔記得喎。motivated 動力。係。動力。點會有動力咧？我諗我而家呢個階段做運動咧，就唔會話係動力㗎啦，係習慣。habit 係啦，即係我記得我初開始做運動，即係舉重、舉鐵嗰啲時間咧，有幾年嘅係會即係過咗嗰個最初級嗰啲最 beginner stages。跟住就仲未做咗去習慣咧，我記得嗰陣時係覺得又要去 gym，又唔想去，想偷懶咁樣嘅。係。停滯咗，停咗。即係可能係平台期變咗，又唔係變咗，即係嗰陣時可能做完工就係想翻屋企 hea 睇電視，又話玩 game，又話又肚餓咁樣啦。又夜放工喎，所以就時間嗰啲嘢就係咪時間咧？我估係時間啦，未穩定未有啲個習慣係啦。但係想做呢個習慣咧，就嗰陣時係會好容易冇動力嘅 ，no motivation， 放棄會唔會偷懶咯，就係偷懶咯，我就係可以咁樣講。因為一去到 gym 咧。一去到 gym 嗰陣時就一開始咗，其實一到咗咧都已經夠噶啦，就會有動力。又話嗰個冇動力嗰個感覺咧係已經走咗噶啦，一到咗啦，換晒衫啦，熱緊身啦，咁就做咯，冇乜嘢噶，係啦。但係嗰個 moment 即係要經過，即係開始嗰個 moment 係啦。咁嗰個係以前啦，而家咧又唔會話完全冇嘅，但係好少咯。而家都係就係習慣。一個禮拜幾次去舉鐵，都覺得係時間啦，咁樣真係去咯，快啲去啦，就去啦，係啦。其實都有時都會唔係好奇期待 look forward to 去 gym， 因為而家做自己嘢啦，做工啦，忙啦，咁去做運動嗰啲時間咧係。一個可以escape 呢個忙嗰啲時間反而係㗎 escape 就係咩咧？逃避啦，逃避又唔會話逃避嘅，因為逃走咯，逃走下，即係離開下咯，離開下嗰個忙工作，因為工作都係屋企做㗎嘛，屋企做咁，所以你識咗就係我停咗做嘢，都係嗰個環境都係屋企咁樣咧，所以如果去咗做運動。再跑步都得，又話舉鐵，係咯，去健身室，gym 健身室，
就係覺得係好 fresh 咁樣咯，就好新鮮咁樣咯，變咗成個係慣晒咁啦。所以就嗰個就係動力 motivation 嗰個 part 啦。跟住第二嗰個 part 嗰個問題係問 What is your fitness goal？ 我諗都係頭先講嗰啲咯。而家年紀大少少咧，又唔係廿幾歲嗰啲咧，多想自己強啲嘅，都想自己唔好好似嗰啲阿叔咁樣有個肚腩啊。行幾個樓梯就喘氣啊，係啦。而家我都冇食煙嘅，又係咯，成身同埋而家飲酒都少咗好多啦。雖然而家喺日本好自然會點一個啤酒嚟飲下嘅，但係唔似好多嗰啲阿叔啊，年紀又唔一定年紀大啲嗰啲嘅，但係啲肥肚腩嗰啲咧，就係每晚飲，又話一個禮拜幾晚飲幾罐咁樣嗰啲咧，幾啤。佢哋會係一個習慣咯，但係我哋話有時有啲特別情況想輕鬆下咁就想飲一杯。咁了解。好唔同咯，成個心態飲嘢即係成個生活習慣都係會唔同。係啊。我係可以明白嘅，有時飲一個啤酒做完全日嘢，好辛苦，係 refreshing 嘅。但係一個月一兩次就夠咯。我對我而家呢個我嗰個 routine 有嘅，好少咯，但係會有少少嘅。所以嗰個目的係咪？佢問目的都係健康啦。自己個身體係咯，有啲肌肉啦 muscle 係啦，好緊要啊。咁加多啲 muscle 咧，即係好似嗰啲 bodybuilder 咁樣咧，就唔一定咁樣嘅。雖然我係有啲興趣係咯，都係有啲興趣，都會大隻啲啊。但係唔使好似真係professional 嗰啲咯。佢哋一嚿一嚿就係好勁嗰啲咧，我諗我都去唔到嗰度啦。但係係咯。就係到我40歲嗰啲時間，喺嗰個 decade 40到50歲嗰啲嗰10年咧，如果我個身係可以 slim 啲啊 fit 啲啊，跑到步啊，跑到個10K 唔會太辛苦咁樣咧，我就同埋舉到又唔一定話乜嘢幾重嘅，但係舉到唔係真係好輕嗰啲咧，就覺得OK 噶啦。係啦。我諗你頭先話佢一嚿一嚿嗰啲專業嗰啲人咧，健美先生嗰啲咧，就另外一個極端咯，變咗。另外係嘅，咁兩樣嘢唔容易噶嘛。其實你睇你係咯，真係研究係咪？你真係明白佢哋做啲乜，都係好辛苦嘅，唔容易嘅。就算你打啲乜嘢針啊，用啲 steroids 都係一樣唔容易嘅。所以就唔會去嗰啲啦。好，下一個 part 咧，係咯。How do you measure progress？ 係啦 ，progress 都係我諗都係自己嗰個身體嗰個感覺咁樣啦。重量就唔會加好多嘅，但係都係會睇啲啲嘅，又唔會每個禮拜加多啲。我可能如果每個禮拜咧，就可能同一個重量，但係做多少少。跟住睇下自己個感覺，因為而家都熟悉噶嘛，熟悉知道係咪好係咪咁樣咯？跟住可能幾個月，抑或一兩個月嗰啲時間，先至加多啲重，跟住就去咗嗰個階段，就係每次就做嗰個重量咧，就係咁樣咯，即係慢噶啦，慢慢調整，按住你個身體個感覺。同埋嗰陣時嘅狀態同埋係咯，即係嗰個係咪 measure 係咪係咯？加埋自己嗰啲joints 啊，關節係啦，佢有啲個即係夠柔軟啊，係咪 flexibility 啊 ，range of motion 可以喐到軟啊，柔軟度 ，OK flexibility 係再緊要個陣係強。就係大力，係啊，就係大力，兩樣嘢要一齊，兩個都要一齊嘅，係啦。
好，Have you ever been injured or burned out？兩個都有，兩個都有。講下少少。我係咪舉重過？唔係喎，有喎，係喎，係喎，有。係啦，咁呢啲都係我以前咧，仲未到30歲，因為啱啱30歲咁樣嗰啲時間，有一次係做 deadlift 嘅，deadlift 係叫咩咧？硬舉啊？硬舉，硬。係，好似係。硬舉 deadlift 係啦，咁嗰陣時多過5年前啦，好似係差唔多咁樣啦。即係嗰陣時就仲追緊越重越好咁樣嗰啲咯。係。咁有一次係太重嘅，雖然係拎到上嚟，拎到起嘅，但係唔靚咯，嗰個身形嗰個 form 唔靚。即係無論點都係要拎到嗰個重量，唔係話要靚，有控制咁樣嘅。所以咧就掹到嗰個細背啊，係咪 small of the back， 即係嗰個背脊嗰個下邊近 pat pat 嗰個位咁樣。掹到咯，掹到跟住就拉親啊！拉親背脊應該係扯咗咁樣，係咪扯咗 rip 咗嘅？應該扯錯咗 tendon 咁樣嘅。拉親咯，拉傷係咪真咯？係啦，咁就係好嚴重嘅嗰陣時，係啦。一返到屋企咧，都已經真係好奇怪嘅，因為掹完咧都係繼續做，即係完成嗰個 set 咁樣嘅，係啦。跟住繼續，跟住就覺得有啲唔舒服啦，嗰個背脊。就返屋企，咁返屋企係冇乜嘢嘅，返到屋企啊，行慢啲咯，行慢啲咯。但係要到夜晚咧，可能沖晒涼，瞓喺床嗰度咧，跟住就起唔到身啦。起唔到身，即係想起身咧，都係覺得哇喐唔到咁樣嘅。好危險啊！係啦，好似嗰個下半身，即係嗰個腳咧 ，the legs below from the waist down， 由腰下邊咧係真係好似又唔係冇感覺嘅，但係想喐咧係非常難。好危險啊！其實諗翻落床都落唔到嘅，真係坐起咧坐唔到氣嘅 concept 係要 flat 咁樣嘅，係咯。所以嗰陣時咧就有啲個，跟住都係好耐先至好翻。嗰個真係瞓住喺度，嗰個傷咧可能1、2日就慢慢翻嚟，可以起身啊，慢慢行嚟行去，但係好明顯係唔可以做 deadlift 啦，咁樣咯，就唔可以重啦，咁就要都唔知幾耐，幾個月嘅，可能1年啊多，仲有嗰個感覺，嗰個位咧仲有啲陰痛噶嘛，係咪啊？啲 aches 係咪陰痛啊 ？ache 係啦，咁個個最大啦，咁其他嗰啲傷都係又冇咁樣咁大嘅，但係可能有啲有係咪叫做 golfer's elbow 啊？入邊有 tennis elbow 係啦，有啲軟咁樣嘅，軟嘅，係啦。網球手啊？網球手又話 golf 有一個係出邊嘅嘛，一個入邊嘅嘛，嗰個 elbow 嗰個位，唔記得入邊嗰個就唔記得邊一個啦，但係嗰度嘅 exactly 係呢個位，就係啦，都係 bench press 做翻嚟嘅，係啦 bench press 係咩？胸嗰個推，胸推咯，胸推啊，bench press OK，咁其他嗰啲都係濕度哥係玩巴西柔術 Brazilian Jiu-Jitsu 俾人哋整到嘅。係啦，淨係玩腳少少，唔知係啦，有個位跟住就其實冇人知道，我哋都唔知，但係又係 twist 咗啊，因為話係咯扭親啊咁樣咯，嗰個膝頭哥。呢個我上網睇過，係因為本身嗰邊個肌肉咧好少俾人練嘅，平時好少人去留意要練嗰個位嘅，所以一做譬如巴西柔術嗰啲動作係同平時運動係唔同嘅，咁就喐到嗰個肌肉咧就會好容易嗰個位。咁係咯，我突然間嘅都係用個腳鎖住人噶嘛，包住個身咁樣噶嘛，唔俾佢喐咧，跟住就唔知突然間想拎起佢咁樣，用嗰個腳拎起佢就轉，望右想轉左咁樣咧，跟住就 twist 咗啦，跟住就而家就冇得做 squat 啦，而家仲有少少要等佢好翻嘅，恢復啦，等佢慢慢冇得做 squat，
要做多啲 leg extension。squat 係咩咧？蹲啊，蹲蹲啊，蹲蹲，啊蹲，係啦。係咯，你都最後尾講答咗喎。How did you recover？其實都係啦，係好多時 recover 都係慢慢俾時間，冇俾時錯。間自己唔好心急，同埋要即係嗰個感覺咧，可能男仔會多啲咁樣諗嘅。啊，我以前可以舉咁樣咁重，咁一翻去咧就即刻去翻，即係好急好趕，想去翻。當你拎到唔知啊，當你拎到10 kg 咧，咁你就即刻一翻去咧，覺得啊，我要拎翻10 kg，係啦。咁其實可能要俾自己時間，回復翻，係咪回復翻？冇錯，回復翻1 kg、2 kg，又唔係跟住就係啦，感覺係啦，咁就唔好再惹嗰個傷口翻嚟咁樣啦。咁就係咁噶啦，係啦，尤其是如果年紀大啲、再大啲咁樣嘅。即係其實做咩運動都係噶啦。其實除咗令自己個身體更加強壯之外咧，都係喺裏面咧，即係喺運動過程裏面咧，去認識自己身體去知道啊，其實我呢度有啲嘢有啲狀況出咗嚟喎，咁我就去留意或者點樣去保養，點去加強。咁我覺得係咯，你講得好，俾時間去 build up 又好，recover 又好，都係俾時間自己。係，就咁咯，咁樣係咯。係咯，咁我哋而家就繼續享受呢個太陽啊，好舒服。我哋下次再傾啦。好，拜。